趣談廣州話，一齊吹翻下。歡迎收睇今期嘅趣談廣州話。話說咧，尋日撞到阿球叔啊，咁問佢近排忙緊啲乜嘢啦吓？球叔話啦，我都係着踢爭鞋嘅啫嘛。粵語當中有着踢爭鞋咁樣嘅說話。嗱，着踢爭鞋咧，亦都可以講成係拉踢爭鞋。咩意思咧？形容一個人係閒居在家，無所事事，你就可以話佢係着踢爭鞋啦。咁當然啦吓，呢種閒居在家咧就唔係話呢個生活得好窮困嗰種閒居在家揾唔到嘢做嗰種而係嗰種咧比較慵懶無憂無慮，唔使憂衣着唔使憂衣食，就喺屋企嗰處懶享受嘅狀態。咁你就可以話佢係着踢爭鞋啦。咁試諗一下要做嘢嘅人肯定係要休翻隻鞋踭，咁先行得快，去頻撲去揾食噶嘛。咁只有嗰啲以前嘅二世祖之流，佢係無憂無慮嘅，亦都唔需要點樣出屋企門口嘅。咁喺屋企嘅時候咧，着嗰對鞋就可以踩住踭，中意踩到邊就踩到邊咁以前嗰啲鞋都係嗰啲布鞋、禮絨鞋嚟噶嘛。咁你如果運動鞋咧，踩唔到踭嘅佢係踩住個踭咁踢住嚟行，咁就係着踢爭鞋，或者叫做拉踢爭鞋。行嘅時候都唔係好聲行嘅，唔係好地嚟行嘅，而係踢下踢下咁嚟行嘅咁講起呢樣嘢啦，以前嗰啲古人為咗顯示自己咧係有錢嘅身份，有啲人係故意要踩住個鞋踭着踢爭鞋嘅。咁仲有一種咧好奇特嘅習俗究底就係嗰啲人，男嘅女嘅都係為咗顯示自己嘅有錢，故意將啲手指甲留到好長。咁點解咧？手指甲長你係做唔到嘢噶嘛。咁我嚟顯示自己平時唔使做嗰啲家頭細務嘅，有人服侍嘅咁咁呢個咧就係以前一啲嘅習俗比較得意嘅嘢啦。我哋可以咁樣造句噶。佢老豆流落大把，當然可以着踢爭鞋咧。講到咧着踢爭鞋響粵語當中咧，仲有一個類似嘅講法，叫做坐住嚟食。咩人知佢坐住嚟食？即係話唔使出去頻撲揾食嘅，坐響度就有人服侍嗰啲食物就到面前噶啦。咁就為之叫做坐住嚟食，同着踢爭鞋嘅意思咧係一模一樣嘅。趣談廣州話，一齊吹翻下，我哋下期再一齊吹翻。